喺拱北出到嚟咧嘅大型巴士站咧，就會有呢一個 shuttle bus 去到御溫泉食大餐廟會。香港、澳門嘅朋友，咁咧其實食自助餐大家都食得多啦，但係成條街飲你食嘅自助餐咧，我相信真係只有御溫泉嘅大餐廟會先有咯。基本上你唔使過夜添，你6點鐘入去食，玩到11、2點咧，再翻關口又得。廟會咧嘅意思就好似翻返去民初嘅時期咁樣，有啲傳統市集啊，成條街咁樣咧過節慶嘅。大家留意下個名寫住利舞台，咁我咧你一入到嚟就會俾呢度啲音樂咧所吸引㗎啦。入到嚟咧即刻好想跳舞，啲音樂勁嗨。因為佢食物區咧，其實係一大條街啊嘛，你行左行右咧都已經影響緊你食唔同嘅嘢。咁我咧就食咗呢一個咧蟲蟲大作戰，就係咧好多曱甴啊、啲蟲啊，超級豐富嘅蛋白質。咁呢一啲嘢咧，你平時咧又會想試下，但係你又唔知喺邊度買噶嘛，所以佢啲同埋真係講真，佢係好好食，佢係煎得好鬆脆、好炸嘅。但係咧，我都唔係想嚇大家嘅。如果你唔想食呢啲蟲蛹啊、草蜢嘅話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好正常嘅嘢嘅。基本上你諗到嘅嘢咧都會有嘅，因為實在成條街咁長，我根本就影唔晒啲嘢食咯。咁嗱，譬如有台灣嘅呢啲蚵仔煎啦、海鮮薄餅啦、長沙最出名嘅臭豆腐啦，佢唔單止有黑色嗰種臭豆腐，仲有白色嘅臭豆腐喎。我朋友好食到咧食咗2次。一路行咧都放心，好多飲品飲嘅，檸檬茶啊、羅漢果啊、涼茶啊，所有嘢都有嘅，啤酒啊，飲你飲啊，總之，然之後菜咧都有好多揀㗎，你可以揀椒絲腐乳炒通菜啦，定係蒸菜啦、白霎菜啦、炒菜啦，總之樣樣你諗到嘅煮法咧，佢都可以幫你嘅。即係你見到嗰個流量好勁啊，因為實在個消耗好勁咧，你會覺得佢嘅整體上邊啲食材都係非常新鮮咯。咁你可能見到啲嘢都係好少價啊，咁其實咧貴啲嘅嘢，譬如小龍蝦啊、蝦啊，或者甚至乎係三文魚咧，你都有嘅。西式嘅咧有意粉啦，同埋佢呢一個咧花椒味雪糕啦、wasabi 雪糕，同埋佢冧酒提子雪糕係超好味，全部都係手工雪糕嚟嘅。所以咧呢個咧入場咧只可以攞1次手工雪糕嘅啫，即係但係咧花椒雪糕啲就飲你食嘅。你去迪士尼好開心咧，就因為啲人咧好多迪士尼造型啊嘛，你去到呢度咧佢哋都好多民初嘅造型㗎，令到你入到嚟嘅其實你都會 feel 到自己好似去咗一個 theme park 一樣咯。細路仔咧入到嚟咧都可以玩有好多遊戲㗎，佢入到嚟會俾咗一啲衙門飛俾你啦，你就可以去玩好多嘅遊戲，一路食一路玩，細路仔啦、大人啦、閨蜜啦、情侶啦，總之就係完全通殺，完全唔會覺得悶嘅。我去到咧後邊咧好中意呢個伯伯，佢就會一路行咧一路提醒啲人咧就係須知盤中餐，粒粒皆辛苦，即係雖然係自助餐啦，但係希望咧大家都係珍惜食物嘅。我個人建議咧真係咧嚟食個自助餐就得㗎啦，千祈唔使浸溫泉。門票咧依家去到港幣291蚊，超級抵，一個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嘅自助餐。終於有條片就 like share 同埋 follow 啦，拜。